呢一種係叫做 sharp。你睇到隻眼有我嘅，冇拎腳架嘅，你會睇到佢戴住個 con 咧個月輪位嘅起狗牙。你翻去睇下你嗰啲係咪咁嘅？呢個其實唔係特別叻，係標準。影相應該係影到咁樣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你張相 out 㗎啦。咁我想形容俾大家聽咧，係呢一種嘅相咧，係好難影嘅。你話係咪個女仔靚唔靚？你撇開佢靚唔靚先，我哋講技術先啦嚇。就係呢張相係幾多光圈影嘅咧？呢張相咧係10光圈影嘅。有朋友喺下邊話一聲解釋俾你知，影人像相咧最好就行13光圈，最多行16，盡量唔好行16，因為行16咧係會令到嗰個雜訊咧個紅綠藍個紅色咧係會高咗㗎。咁點解會行10光圈或者13光圈咧？咁樣講係因為咧會令到呢張相嘅景深嗰個深度感係可以好充足。咁同埋咧嗰個鏡頭質像係靚。有啲人佢以為我買一支鏡翻嚟啦，我買一支係假設我買支1.4鏡，或者係2.8鏡，或者係4光圈鏡咁當然大家好容易知道啦。喂，4光圈鏡咧會平。如果我影一張相，我買最大光圈係4光圈鏡，而我係收11光圈影，咁我使乜買支2.8？我買2.8同4光圈我都係收11光圈影㗎咯。呢個觀念咧好多人都會傳過，我今日想解一個謎底俾你知。如果買支1.2光圈鏡，我又係收11光圈影，喂，1.2鏡同2.8鏡爭幾錢啊？分分鐘爭1萬㗎喎！2.8鏡同4光圈咧，又分分鐘爭6、7千喎。我買4光圈嗰支，我都係用11光圈嘅喎。個情況係咁㗎，係你買一支鏡翻嚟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買支1.2嘅鏡頭，你買支1.2鏡頭咧，你係用緊1.2鏡頭，聽清楚我講嘢啊，係用1.2鏡頭嗰塊玻璃入緊光、透色、還原，去到10光圈。係1.2嘅光入落個質素，然之後收到去10光圈。如果你買支4光圈鏡翻嚟咧，你由4光圈開始入光個透色，去收到10光圈。所以你以為話我係用唔着個1.2，用唔着個2.8，或者用唔着嗰個1.4嗰個錯。你一買翻嚟支鏡就係用緊你最大個光圈嚟到收光圈影相㗎嚇。呢個係質素。咁仲有呢支鏡咧係 Marco 鏡嚟。如果你用騰龍鏡去影嘅話，用90咧，你一定影到呢個質素。2.8嗰支。因為其實而家影人像鏡個趨勢咧有個調轉咗。影人像嘅趨勢係用Marco lens 去影嘅，即係話近攝鏡。影咗之後咧，佢個解像度咧係比你唔係近攝鏡個解像度係高啲，而佢嘅幼細度係利啲嚇。好少人會將相咧去校翻紅，只有嗰張相唔夠濕校翻清。咁但係咧就如果我呢張相咧，好啦，我夠細緻度，佢可以細緻到點樣咧？因為呢個相中人咧，佢唔係一個黐咗眼睫毛，但係如果你黐咗眼睫毛嘅話咧，你係竟然可以睇到咧。佢個相呢度嘅眼睫毛每一條嘅深度咧係去到幾多？呢種係叫做幼細你唔好話我唔需要要求咁幼細啊。咁當然啦，個人即係自己嘅需要唔同啦咁但係咧呢個係技術上嘅講法。咁第二，點解呢張相會收10光圈？係因為我哋對焦嘅時候咧係對最近你嗰隻眼，由最近你嗰隻眼咧去收光圈。個景深收到去呢邊㗎。我記得我喺20幾年前咧，有個叻嘅老闆咧就同我傾偈講，佢見到我啲相好中意，佢就話：喂，影人像咧，我啲攝影師講咧，佢最好收22光圈俾我咁樣講，或者64都得喎，咁啊32咁樣講。我心諗唔係啊，好似唔會啩。
我買支2D鏡、8鏡翻嚟咧，我開4或者5點錄影嘅啫喎，我同你咁講。嗱，原來嗰個係另一個世界嚟嘅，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咁咧就係你收光圈咧，係會將呢度嗰個人個層次收咗，同埋咧，原來喺8光圈倒至11嗰個時間咧，呢個人嗰個膚色個色像咧，個質像咧係唔同，個質像係唔同，仲講多兩句喺張相度，係因為呢張相其實唔係裁出嚟㗎，係原本係咁大㗎。我哋喺人面上咧有一個叫十字線㗎，係咁樣嚟㗎，一個橫位一個直位，呢、個係叫做工字線。工字線咧就係喺呢個橫位、直位再橫位，而呢一個工字線嘅橫位、直位加埋係呢張相嘅主題重心。如果呢個工字線係歪嘅話，張相就歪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點解會 cut 頭上面咧？係呢張相講來啲，大家唔好擔心嚇。點解 cut 頭上面咧？係因為原來人嘅樣咧喺眼眉以下㗎，眼眉以上係冇樣㗎。所以你見到《Time》雜誌咧，佢個 logo 咧係喺個眼眉上面踩落去，嗰種叫透點感，透點你先至見底嘅。咁所以佢裁出嚟之後咧，佢係見中間呢度個人樣。咁所以你見到 CD 咧都係咁做㗎。CD 封面係4方框嚟㗎。佢係唔會影晒佢頭頂㗎。原來我哋個人個樣個頭頂一影晒咧，我哋個樣咧係只不過我哋個樣嘅2/3，上面係有3/3㗎，係冇樣㗎。嗱，所以就要中間，而中間就要呢個橫位、直位、橫位要做工字線去防底嘅，係咁樣嘅。